欢迎大家收睇《屈机论》，我系彭宏基。最近咧有两段嘅新闻咧，令到我感触好深嘅。喺12月13至15日咧，美国嘅国务卿布林肯咧就去访问东南亚啦，就想组织呢个抗中嘅联盟。第一站咧就去咗印尼，又跟住咧新加坡、马来西亚，仲想去埋泰国添。点知咧就去到马来西亚嘅时候咧，佢哋随团嘅记者咧就竟然咧就染上新冠肺炎啦。于是点啊？只能够匆匆结束佢行程就翻国家啦。其实佢呢一次嘅访问咧，基本上咧个反应都系相对冷淡嘅，所以咧睇嚟咧都系无功而返噶啦。佢尤其去到印尼嘅时候咧，系受到印尼咧有啲报章就话：，诶、哎，不如我哋唔好讲呢啲啦，我哋不如我请你饮咖啡算数啦咁。点解咧？其实咧就系印尼基本上同呢个美国咧基本上唔系咁亲密嘅。咁但系亦都呢件事咧令我想起啦，好多年前咧印尼咧就系出现咗排华同埋唔止一次添，系好严重嘅问题嚟嘅。咁我想起点解我哋海外有咁多嘅华侨咧？而喺呢个风云变幻嘅国际形势之中，佢哋亦会面对啲咩嘅问题咧？佢哋会唔会遇到一啲唔公平嘅待遇，甚至系遇到一啲经常成日有时发生嘅排华嘅沉痛嘅一啲咁嘅挑战咧？另外一个新闻咧，香港一间嘅公司系专门做人工智能嘅，叫做商汤集团，相当成功嘅。但系佢上市之前咧，突然间咧，俾呢个美国嘅财政部咧就列咗入去中国嘅军工企业名单。就禁止所有嘅美國嘅資本咧，就係投資落去度嘅，相繼於中興啦、華為咧，仲有好多醫藥嘅中國嘅企業咧，都俾美國咧係嚴重咁樣迫害嘅。嗱，相信呢啲咁嘅趨勢咧，仍然會繼續咧，係唔會停止嘅。咁我就問啦，喂，點解美國要咁歇斯底里咁樣迫害中國咧？係有咩原因咧？嗱，咁呢啲咧？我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睇法啦。首先，我哋睇一睇喺印尼发生嘅事先。呢个咧系一个好沉痛嘅一个嘅经验嚟嘅。喺1998年咧5月，印尼就发生咗非常之严重嘅排华事件。當地人咧係有組織咁樣對付咧華人，嗰啲軍警咧就袖手旁觀，就導致咧傷亡咧萬幾人。咁好多咧華僑啊嘅畢生努力咧，轉眼間化為烏有，傾家蕩產。佢哋嘅遭遇咧真係令人慘不忍睹嘅。而當時咧，我有一個侄仔咧，親身嘅經驗就喺嗰度啦。哇！當時佢要咧由呢一個市中心咧嘅酒店咧，能夠要逃出去，去到呢個飛機場咧，中間咧直情咧係困難重重嘅。咁你睇到呢啲咁樣嘅情況，其實咧，當一個政治一亂嘅時候咧，人咧嗰個處境係非常之困難嘅。而咧喺呢個最近咧，英國嘅機密嘅檔案咧就曝光啦。佢就話咧，當年啊喺印尼嘅排華咧，係英國、美國都係有牽涉在內嘅。咁你睇到呢就有啲政治陰謀嚟嘅，因為點解啊？當時咧，蘇加洛總統咧向來咧同中國友好嘅，而今次嘅嚴重嘅騷亂咧，就令到佢哋咧大量嘅平民傷亡啦。咁於是咧，國家咧嗰個經濟啊呢度咧就成個咧就遭到好大嘅損失啦。而呢個騷亂咧就演化咗成為一個政治嘅運動，逼咗佢在位31年嘅蘇加洛總統咧就要辭職。而佢整個嗰個家族嘅勢力咧，隨之咧就係土崩瓦解，就換上咗親美嘅蘇哈圖啦。嗱，咁你睇到所有呢啲排華嘅背後啊，都係有外國反華嘅一個影子喺後邊嘅。其實印尼嘅排華唔係淨係一件事嘅，喺1965年嘅時候亦都出現過。佢哋咧當年咧就係搞呢個中國駐喺呢個耶加達中國領事館。而喺1980年嘅時候咧，喺印尼嘅梭羅市啊、三寶龍市啊，佢哋嗰度咧一樣咧，一班嘅暴徒咧係襲擊華人嘅商店啊、劫掠同埋焚燒華人嘅住宅同埋汽車。咁你睇到個目標係咪都係針對華人嘅？嗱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咧又聯想一下啦。原來200多年嚟啊，中國咧國勢咧
就越嚟越弱啦。而政治、經濟同埋軍事文化咧，就咧凋零同埋落後，所以咧就外族嘅入侵，將我哋中國甚至瓜分添，民不聊生啦，家園破壞啦，而令到成個時局咧都不穩啦。所以為咗咧係要尋一個安居樂業嘅地方啫嘛，所以咧就冚唪唥都移民曬去呢個華僑，甚至咧去到美國，去到其他地方。你諗下當時啊，美國喺呢一個建築呢、這個鐵路啊，好多都係我哋華工嚟噶嘛。去到嘅時候俾人哋點樣對待啊？大家咧都應該聽過呢啲新聞嘅。好啦，而啲華僑去到外國嘅時候，因為抱住乜嘢？唉，我哋屋企咧家園破敗啦，咁所以變咗揾個地方能夠安穩咧，希望喺呢個亂世之中能夠偷生嘅啫。咁多年嘅戰亂啊，係破壞咗幾多家庭同埋親情咧？真正歸根究底係咩原因咧？其實都係因為中國自己本身咧，我哋政治同埋經濟咧係衰敗，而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就係外國不斷入嚟咧入侵嘅。你諗下當年嘅八國聯軍點樣樣瓜分我哋呢一個中國嚇，而中國後來嘅軍閥割據嘅情況，亦都後邊好多外國嘅嗰個嘅勢力喺後邊嘅嚇。而家咧美國又傾全力去圍堵中國喎，污蔑咧中國嘅形象喎。所以身處喺親美嘅國家嘅海外華僑咧，嗰個未來嘅生活壓力一定會越嚟越大嘅。咁點樣自處咧？嗱，你又再睇翻下一啲歷史發生嘅事啦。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，當日本同美國宣戰嘅時候，佢就美國就立即將全國嘅日本人全部關曬入去呢個集中營。所以你睇到，如果中美嘅矛盾繼續惡化嘅時候，中國被迫還擊。而身處西方國家嘅華僑嘅命運就可想而知啦，所以我哋作為中國人，我哋都會加關心，究竟我哋全球嘅中國人，我哋未來命運係點樣樣咧？嗱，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咧，你睇到如果中國崛起，而嗰個對立個情況咧越嚟嚴重嘅話咧，華僑嘅處境係需要關心嘅。所以習近平主席講過，佢話如果中國係衰弱，全球嘅中國人都唔會好過。嗱，呢個咧佢講得係好真嘅。所以我哋都睇翻下而家現今嘅一啲現象啦，就係基於百幾年嚟咧，中國嘅經濟同埋現實嘅因素咧，好多中國人咧係有濃厚嘅崇洋媚外嘅心態。嗱，咁呢個咧係人性嘅趨炎附勢嘅。例如咧，喺香港戰亂出生嘅一代咧，經歷咗獅子山精神嘅奮鬥之後，創造咗香港嘅經濟奇蹟，成為呢個東方之珠，係四小龍之一。好啦。總算呢一代咧能夠安居樂業，事業有所成啦。而大部分有能力嘅中上嘅階層咧，都以送啲咁啊佢哋嘅仔女咧去出國留學作為一個時尚。好啦，甚至咧有啲好細個就已經派佢出去出邊噶啦。但係因為佢哋係完全冇機會接觸中國文化嘅，所以好多結果係乜嘢咧？成為咗黃皮白心嘅。咁你諗下一樣嘢，佢哋好可能係咩？係睇唔起中國人，甚至係中國嘅文化，甚至係背棄父母添。有啲咧仲自以為咧係作為外國人為名嘅。咁你睇一樣嘢，佢哋大家都係中國人，點解會變成咁咧？我哋再睇睇，大家可能旁邊我哋有好多嘅朋友啊、親戚啊，都可能有個咁嘅經驗嘅，就係有好多家庭真係含辛茹苦咁樣供啲仔女去外國讀書，但係最後點啊？冚唪唥都唔翻嚟，亦都唔顧屋企。老人家就留喺香港，或者喺屋企里边咧，系完全咧系冇仁义忠信、保家卫国嘅中华传统，甚至变成咗咧无国无家、自私自利嘅一代，实在系好令人痛心嘅。咁呢个系乜嘢原因咧？当有国家弱嘅时候，系俾外族入侵，令我哋瓜分嘅时候，个家园破坏嘅结果嚟嘅。大家都会听过啦，人离乡贱就物离乡贵。海外嘅华人处境。怎樣樣自處好呢？作為中國人，大家作為同胞，我覺得居安思危、團結互助、自強不息是唯一的出路。世界其實很公平的，風水是輪流轉的，十年河東、十年河西，盛極必衰，否極泰來，這些是什麼？是中華文化有大道之源的易經告訴我們最簡單的道理來的。啱啱喺前一陣子咧，中央政府咧應該加強咧海外華僑嘅聯繫同埋支持。既然國內可以做得到啦，點解喺呢一個嘅海外唔能夠做得到咧？建立一方有難，八方支援嘅網絡同埋機制，全力去弘揚中華文化，抗衡西方文化嘅霸權啦。最近咧喺澳門咧就舉行咗第18屆世界華商高峰會。
全球有多過1000個嘅華商咧係參與，亦都有線上直播嘅。你睇到其實海外嘅華商係相當團結嘅，華僑係最愛國嘅，因為佢哋知道咧，明白中國強盛咧對每一個中國人都係咁重要嘅。喺開頭嘅時候，我講關於布林肯訪問印尼，就係想拉印尼咧入佢哋嘅陣營。而同時咧，美國咧亦都咧係全方位咁樣堵截我哋嘅中國嘅龍頭企業，你就睇到我哋而家其實嘅形勢係相當相當嘅危險嘅。所以我哋有兩句話咧係非常之重要嘅：國家興亡，匹夫有責；皮之不存，毛將焉附。咁點解呢？其實好簡單啫，就係國家嘅喜樂盛衰同我哋個人係息息相關嘅，所以如果國家係有難嘅時候，我哋每一個人都應該咧係能夠要付出我哋嘅力量去幫助佢，唔希望佢係衰落落嚟。即係等於咧，我哋嘅皮膚上邊，我哋啲毛喺裏面生噶嘛。如果個皮膚都冇咗啦，啲毛去咗邊咧？所以一定要分得清楚嗰個根本嗰個問題啦。所以真係希望我哋咧，全世界嘅中國人咧，都能夠面對呢個國際嘅風雲變幻嘅時候咧，係只有全心全意團結起嚟，我哋咧令到祖國強盛，先能夠咧真正安居樂業。若果唔係嘅咧，可以話俾你聽，尤其喺海外嘅華僑咧，可能一個政治浪潮就會畢生嘅工業家園都會傾刻覆沒嘅。我係彭宏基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最後。記得訂閱我哋屈機 TV 嘅頻道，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～